咁啊歡迎收聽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呢一集啦。呢一集就講緊我哋會好容易睇到啲片呢，就係可能喺地鐵入邊啊、巴士入邊啊，就同人爭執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問題都喺普遍我哋現今社會嗰度比較常見嘅一個狀態啦。唔計揸車啊，咁可能揸車有時都會見到啲片，但係都係極大部分。如果你正常，特別係揸電單車，可能有啲都會好快啦，即係要速度啦。咁我有揸電單車或者私家車都有揸嘅，咁我係揸咗電單車先嘅，咁所以我就可能我就屬於係防禦式駕駛嘅駕駛者啦，同埋唔係追求速度，咁正常咯，你唔可以話即係禮讓型咯，係啦，即係又唔可以話我係好慢俾人推嗰隻，我又一定唔係嘅。咁你話我係好快，我肯定又唔係好快啦，我都會行快線，又我都係快線攞嚟過車咯，我咁樣正常駕駛咯，都係咪先？咁我哋去翻地鐵啦，咁有啲 case 啦，即係可能又會你見最新有個係阿伯也門嗰個都係好搞笑噶，即係佢自己遲入去嗰個地鐵嗰度門閂咗，夾到佢都係要掗一掗翻，好似要即係掗翻開地鐵道門咁樣嘅。咁佢真係就係咁噶啦，即係有時我哋情緒比較高漲，即係喺現今社會，咁可能或者我哋搭 lift 有個人喺架 lift 度咳啊，咁大家嘅反應係點？就係因為我哋社會演變到咁樣啦嘛，因為 Covid 嗰陣時就講到啲負面情緒爆晒燈啦，咁導致到我哋現今社會可能比較敏感，都係喺 lift 嗰度咳嗰個，即係嗰個叫做我哋叫公民意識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嗰個咁你咳你可以即係我意思係唔係我哋俗親嗰隻咳喎？你明知自己會咳，都即係可能飲水啊，忍讓下，或者搭下一步啲，或者咳晒先。咁樣都會有啲公民意識㗎嘛。咁你地鐵嗰個阿叔都搞笑啦，係因為佢自己遲入到門夾到佢要用力掗到門，即係好明顯佢嘅 EQ 都係好低啦。即係可能又係即係比較我哋即係好小事就會好激動到佢啊，好大反應啦。同埋佢好明顯係掌握啲時間都掌握得好差㗎。咁你一係就一嘢衝入去，佢唔係啊，佢係臨閂門仲要慢慢入去夾到佢，仲要係好大反應。咁呢一個佢都好明顯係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㗎喎。係喎，呢個咩嚟嘅？跟住呢個。係啊。呢個咁得意嘅。係啊，咩嚟㗎嗰個？呢個係你嚟。我嚟㗎嗰個。係啊。係咪？跟住呢個係媽媽，呢個係我。OK。呢隻要少咗隻眼啊。係啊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去到地鐵，可能你見到成日可能鬧交啦、激動。咁如果可能換轉係我哋係點咧？我哋俾咗我都係盡量避免嘅，即係我冇辦法，有時真係盡量避免呢啲事情發生咯。即係咁我又冇乜例子喎，我自己身上入邊，即係可能人哋踩到我逼到我啊，或者即係可能我係一有啲問題我 sense 到，我都會可能企開啲啊，係啦，咁樣嚟避免呢啲事情發生咯。咁因為點解呢？即係其實如果正常香港人都係好忙碌㗎啦，咁所以就係
我都唔會得閒去到計較呢啲咁樣嘅嘢啊。係啊，咁即係希望大家都保持翻嗰個意識啦，整體意識係點樣啦，即係唔可以少少事就好大反應啊！咁呢啲可能都係關做運動嘅事啦，係啦，做運動啦，最緊要係睇下會唔會自己會做運動嘅，係咪？做運動啊，或者係你平時可能有打開拳嘅，咁有可能自己可能會控制到自己情緒啦。特別可能係有即係打開比賽打，唔好話打拳啦，打開籃球比賽、足球比賽啊、乒乓波呢啲呢，咁可能係一個即係叫做叫做冇咁順利嘅狀態啦，逆轉就睇下有冇機會逆轉到嗰個結果㗎嘛。即係你例如足球，你輸緊2-0，自己輸緊嘅，咁你放棄定係繼續踢咧？你踢90分鐘，你冇即係你都要踢埋落去㗎嘛。咁你係要尋求嗰個勝利嘅方法啊嘛，即係務求2-0，你第一刻都係諗緊唔好諗咁多，入翻一球先再諗下一步，就唔係一次過諗追3球啊嘛。係咪先？逐步去嘅，就要睇下大家去點樣解決一啲困難，係啦。遇到一啲逆境嘅情況之下，大家係要點樣去到控制到自己嗰個情緒啊嘛，唔係一個消極嘅狀態啊嘛。例如2-0啊，踢波2-0係咪消極啊？3-0係咪再消極啲啊？之前有個世界盃有隊叫大溪地嘅。7-0嘅開頭，後尾佢入咗一球，成班都好開心啊嘛，係咪先？以前世界盃啊，之前嚟㗎啦。咁即係大家都知道，依家人生嘅呢一刻，你依家係逆境，咁你踢唔踢埋落去啊？係咪？我哋踢唔踢埋落去啊？咁我哋就係依家係逆緊境啦，你就係要慢慢一步咁樣去到行啊嘛，用方法係啊 Miss Kyla 嚟㗎，係喎，係啦，咁樣行啊嘛，一步落去，逐步行過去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依家咁順境嘅時候，咁咪要謹慎啲咯，唔好俾自己逆境咯，係咪？我哋順境嘅時候應該感恩，保持贏緊嘅心態，一定係講緊保持，同埋唔可以驕傲啊嘛。係咪先？驕兵必敗啊嘛，同埋你要記住，勝敗乃兵家常事，即係勝同埋負都係你作為一個士兵嘅好平常嘅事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即係唔好為一啲小事去到咁大反應咯，寧願避咗佢，因為仲有更加多嘅事情去做。你只要保持清醒就知㗎啦。係啊，即係你例如你輸緊波，你發脾氣咪紅牌咯，好簡單啫嘛。紅牌都冇得踢㗎。咁但係你一日喺球場上邊，你一日都有代表你一日都有反敗為勝嘅機會，係咪？即係睇下你點打啦，人生上邊，即係唔好為一啲小事而爭執啦，亦都係唔係叫你，即係你通常正常有做運動咧，都係好好咁 control 到自己嗰個 emotion 啦，嗰個情緒係點樣嘅，係咪？即係最緊要係呢啲咯，最緊要係即係正常做到啲大量運動，基本上都 OK 㗎啦。即係唔好為小事而煩惱。我哋應該係忙碌啲。其實正常一個都市人嚟講咧，都唔會係有呢啲咁樣嘅計較喺一啲小事上邊去到着手咯，係啦。睇下我哋依家播咗幾耐都未睇到添啊。係啦，咁另外就係
失業嗰度都成日講㗎啦，都係令到自己開心啲咯，做多啲嘢。可能揾少，應該諗都係凡事你加個好彩喺前邊，咁就調翻轉會有好嘢發生㗎啦。即係你會有唔同嘅效果。凡事你要加個好彩兩隻字喺前邊。好彩我點點點，好彩我依家失業咋如果唔係呢，我依家翻緊工呢，可能調翻轉你翻工有意外㗎，係咪先？好彩好彩喎！你估唔到你飛機都炒咗落去嗰壇嘢，咪又係翻工咯，係嘛？即係你凡事調翻轉個角度諗，加個好彩兩隻字落去，有個好嘅效果嘅，係啦。OK，咁今集我哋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聽。